大家有禮。歡迎大家收睇全新一輯嘅風生水精讀班。係師傅啊，你上次咧同我哋講咗乜嘢叫好山啊、好衰嘅山啊，或者衰水啊、一啲好嘅水啊。咁即刻有觀眾寄信嚟啦，就話咧佢呢個山啊，屋企對住呢個山有啲護土牆，咁係咪好衰咧？咁啊衰衰地啫嗱，你睇下呢個成個山嚟講咧，全部基本上咧佢就有草嘅係咪？下邊有草嗰個啱啱 cut 咗呢個護土牆，可能做條路嘅啫，其實就冇乜大問題出現嘅。尤其是佢而家影出嚟講有個距離嚟講都係比較遠嘅，所以呢個就冇所謂。如果萬一唔放心嘅話，因為佢對山啊嘛，可以用反光玻璃紙擋又得，種幾盆植物喺窗邊又得，其實都冇問題嘅。個山其實係靚山嚟嘅。咁啊又有家庭觀眾問咧，點解你上一集咧就乜水都講勻，就淨係唔講屯門河咧？城門河有講喎，屯門河唔講喎。我哋呢一個鐘頭嘅節目點可以講就全世界嘅水喎？係而家講啦，唔好嘈山曬啦，即刻同佢講下屯門河啦。咁原來屯門河咧喺2004前嚟講咧，佢喺中間咧就分開咗屯門嘅東同西啦嘛。如果你喺呢邊住條河喺咪你嘅東邊啊？係。咁原來2004前東邊水就唔錯喎，所以住屯門住呢邊嚟講04前都冇問題。但係呢邊04前就好衰噶嘛，一來個山佢又唔啱，水佢又西邊水破財水。但係2004之後咧，原來係西邊有水佢就旺咯喎，所以變咗而家屯門咧喺呢邊都旺啦。雖然沿住青山公路個山係比較樣衰，但係慢慢運到咧佢就冇問題㗎啦。但係東邊水唔係行完喎，原來行到2016先行完，而西邊水咧行到2023，所以屯門東同西而家都 OK 啦。即係住喺屯門河附近嘅觀眾唔使擔心啦。係啦，可以放心啦。係啦，師傅，咁你上一集咧帶我哋遊山玩水啊。冇錯。今集落翻地面未咧？落地面啦！今次我哋會實地考察呢個道路啊，因為我哋香港好多唔同嘅道路，咁我會帶你現場睇睇。係啦，師傅，咁如果我做生意，你通常都話如果係掘頭路咧，就冇咁好㗎嘛。係啦，即係要做啲陰嘅生意咁樣。咁但係如果開正喺呢個十字路口，以為發緊啦。係啦，個鋪頭擺正喺十字路口，食晒四邊財。要快發鬥三殺。咁咪點咯？掂硬咯？有時就掂，有時又唔掂嘅喎，因為你都要睇翻個十字路口係好定係唔好嘅，因為有啲旺得好緊要咧，做咩都發㗎啦。但係有時咧係十字路口都會死地嚟嘅喎。係啊，咁原來就冇用啦。唔怕，即刻帶你現場睇。一睇呢度，應該大部分香港人都認得啦。你哋知唔知邊度啊？旺角。係旺角邊度啊？係啊，原來旺角最旺嘅就係彌敦道同亞皆老街交界。如果你喺嗰邊做行人，你就慘啦，隨時俾人逼出馬路啊，行都行唔到啊！咁原來呢個十字路口你就發啦。咁點解咧？原來彌敦道嚟講咧，有一個主要嘅公路係人都知啦，係咪？咁原來亞皆老街都係主要公路喎，仲有兩邊係冇公園嘅，全部都係有鋪位有住宅嘅。因為一講有公園佢唔掂噶嘛，變咗兩條主要公路，一個係主路，一個係副嘅支路，等於一條係主龍，一條係幹路。咁原來兩個都係旺，一個交界位嚟講係最旺嘅地方啦。我啱啱今日收到個位嗰個樓價120幾尺一個鋪位喺嗰度，你知唔知幾多錢啊？仲要唔係喺正亞皆老街喎，係橫街嗰啲商場仔120幾尺嘅地面鋪嚟嘅，有120幾尺，哇嚇到我啊！我以為睇錯添，1000萬啊！1000萬百幾尺？120幾尺，原來一年收租收70幾萬，唔知啊，自己計啦。一年收租有70幾萬。係啊，咁你就知道點解咁旺啦。我梗係冇錢買啦，大佬咁貴嘅嘢，我窮人嚟㗎。你有嘅。咁你睇啦，呢個咧。就主要嘅公路，我哋叫做主龍啦，因為所有車都係咁樣出尖沙咀噶啦。咁呢啲打橫咧支路咧就叫做係橫嘅路，叫做支龍。係喎。咁點解？行都喺嗰度。冇錯。咁因為亞皆老街咧，佢係由左右兩邊通咧，都係通咗好多，全部都係有路，全部係有路，有樓，唔係公園嚟嘅。所以呢條路咧都係旺嘅，變咗直嘅又旺，橫嘅又旺。呢個十字路口嚟講咧，差唔多做乜嘢嚟講咧都唔錯噶啦。都係發㗎啦。砵蘭街咧，以前咧未起朗豪坊之前咧，其實都好多人流㗎。但係點解佢會聚集咁多夜總會啊，或者啲色情事業咧？以為罪係咪？因為砵蘭街咧以前係冇人流嘅，係陰地嚟嘅。自從有咗呢個色情事業之後，先至開始有人流，啲人就去睇風景啊嘛。你掉轉咗啦，將個原因。砵蘭街嚟講咧就係屬於陰地啦。咁但係開咗朗豪坊之後咧，好多人行入變咗陽地咯喎。咁原來陰地就適宜做嗰啲係夜總會啊，或者係嗰啲卡拉 OK 嗰啲行業啦。但變咗陽地嚟講，你做夜總會咧就唔係好適合咯。所以慢慢咧就會褪咯喎，可能會褪到去旺角另一邊啊，或者褪去佐敦道啦。師傅啊，咁呢個十字路口咧有啲車咁樣行，有啲車咁樣行噶嘛？咁樣點為止扯水咁樣？好簡單啫！嗱，而家用亞皆老街去解釋就容易啦喎，因為以前係雙向，而家單向啦嘛。佢淨係向呢邊嘅。
咁變咗，如果你喺呢邊嘅，咪收咗亞皆老街個水，咁就叫做係逆水啦，係咪？如果你啱啱呢個角嘅，俾個亞皆老街條氣扯咗出去喎，咁就變咗係順水啦，就反為漏財，所以千祈唔好開斜門啦。師傅，我想問嗱，彌敦道亞皆老街咧就係單程路啦，冇錯。咁而佐敦道彌敦道交界咧，佢係兩條都係雙程路，有冇分別嘅咧？有分別。你睇呢個亞皆老街同彌敦道好容易睇啦嘛，佢單程路變咗兩個鋪就扯水，兩個鋪就係逆水啦嘛。咁但係如果你睇翻佐敦道，你咪要睇下邊車嚟咯，因為佢雙程噶嘛。你睇下究竟彌敦道多車定係佐敦道多車，你先判斷到佢嗰條路究竟係逆水定係順水。明白。咪跟住同你哋睇佐敦道啦，唔好問啦。嗱，一帶咧就帶咗嚟你呢個佐敦道啦。咁你見到啦，人都少啲啦，我哋企喺度都唔會俾人逼出馬路啦，係咪幾大分別啊？咁點解佐敦道嗰個交界位同埋呢個亞皆老街交界位咁大分別？知唔知啊？你哋又真係冇咁望喎。係啊，點解咧？地運轉咗。地運關乜鬼嘢事啫？大家都一條彌敦道啫嘛，彌敦道同中環一樣噶嘛。總之一日香港有運，彌敦道就係有運，同中環嘅情況一樣嘅。可能關附近個公園事咧？你一定係關事啦！你真係咁叻嘅，你雖然成日話你懶，都幾叻。天生係啊，聰明加勤力你就好厲害。不過聰明嘅人通常懶。但係佢個公園唔係喺正十字路口喎，隔咗一個街口。唔使喺十字路口嘅，因為而家我哋睇成條街啦嘛，佢成條街嗰個走向嚟講咧，你個人流嚟講，一頭一尾都係有鋪頭嘅，佢人流佢咪旺咯。但係一頭一尾係截咗嘅，咁條龍佢個來氣或者去嘅氣咪短咗咯，咁條街就冇咁旺啦。你唔同彌敦道啦。佐敦道咧好容易睇嘅，咁你見到呢度彌敦道交界啦，係咪？其實呢度咧得一個街口嘅啫，好細嘅啫。咁跟住呢度就係拔萃，拔萃就冇嘢啦，係咪？跟住呢度係軍營咯喎，軍營再出咧全部都冇嘢，所以其實佐敦道嘅氣咧得咁短嘅啫。咁去到另一邊咧，就呢度對面就公園咯喎，咁你變咗嗱旺嘅氣咪得翻咁短咯。所以呢個佐敦道咧其實就唔夠人流嘅，淨係得彌敦道嘅人流，佢咪大唔旺咯。你唔同以前我哋有巴士站嘅時候，佢咪呢個巴士站有好多人流啊，以前旺過而家好多嘅，所以而家就遜色咗少少啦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啲鋪頭喺正嗱呢度中間咁樣咧，就冇問題嘅，順水逆水都冇問題。如果你唔開三角位，就順水逆水都唔使理。就喺正角落頭先至如果係順水就扯水啦，冇錯冇錯，逆水就可以兜到啦。啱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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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咁你知道點解佐敦道冇咁旺啦？但係佐敦冇咁旺，你都又問得啱㗎。個公園離得咁遠，所以佢都係始終都叫做係唔錯嘅一個區。咁啊，你話近公園就冇咁旺啊？條路近公園對面就冇咁旺。咁呢個維園，一街之隔啫喎，同呢個皇室堡同埋崇光嗰邊。冇錯冇錯。咁但係點解嗰邊旺到咁犀利？但係佢又好近維園喎。近冇用㗎嘛，你直情係維園旁邊嗰一紮咧，因為係陰地。先至容易有問題嘅啫，你一入咗去，大家鋪對鋪咧，佢就唔係陰地啦，嗰個就唔關路事啦，係關地事，陰地定陽地嘅問題啦。我哋一跳就跳到嚟呢個窩打老道同埋彌敦道啦，哇！你睇呢度，你行街碌住行都得噶，包冇人撞到你啊！點解呢條路咁靜咧？嗱，係咪見到車佢又見唔到人喎？點解啊？知唔知啊？係咪近海皮啊？近海皮啊！因為嗰度有嗰個近海皮同我哋佐敦道近海皮差唔多嘅啫喎。嗰度有果欄公園，好大個公園，邊度啊？嗰個打 golf 嗰度係嘛？打 golf 咁高級咩？嗰度有有公園就有 golf 㗎嗱，你估？近果欄又啱嘅，你又答中啦。成日答中，而家越嚟越靚。近果欄係啦，係嘛？直情人都冇㗎嘛，果欄一收市就冇人㗎啦嘛。呢度最夜就半夜3點鐘，我都間唔中揸架車走去買果㗎。不過成日揀啲爛嘅俾我，因為我唔係熟客啊嘛，佢淨係對熟客有優惠嘅啫，我啲生客。咁大膽？以前我未識我噶嘛，以前而家可能比較靚我啦。嗱，呢一排好靜啦。如果你開呢度做生意咧，就十字路口都冇用啦。咁呢個咧你就更加容易睇啦。嗱，你見到呢條係彌敦道係咪？呢條就窩打老道。你見啦，基道直情係仲窄過我哋頭先佐敦道，旁邊已經係全個大公園啦，完全係冇人嘅氣啦。跟住呢邊咧已經果欄嚟講咧，基本上係日頭有人，夜晚咧就晏晝收市㗎啦嘛。變咗佢淨係得咁短嘅氣，所以呢條路咧3條路之中最差嘅。所以你發現咧，你就算開喺呢個位做生意都咧，佢唔一定係旺嘅。咁呢啲有啲商場或者其他嘢咧，佢都比較難聚得旺嘅，因為佢咁大個公園咧，好難聚到氣啊。師傅啊，咁佢嗰條街咧中間有個新樓盤嘅，咁會唔會對住喺入面嗰啲人都有影響咧？完全冇影響，因為我哋而家講街咧，主要影響做生意嘅啫。咁好多時候咧，我哋高尚住宅區對面就係公園賣貴啲添啊。
咦，師傅啊，咁嗰頭咧好多書局或者係樓上啲補習社咧，嗰啲好似好生意㗎。啱㗎，因為嗰個地方係陰地啦嘛。因為其實個陽中帶陰，咁陽中帶陰咩意思咧？佢去又方便喎，搭地鐵就到啦嘛。咁帶陰意思個區就唔旺嘅，唔旺係點解啊？樓價唔起，租金唔貴，咁你咪好多生意都做到咯。我哋好多行家都喺嗰座大廈好出名嘅，所以但係你學成想開鋪嘅時候，都可以開喺嗰邊就有得救啦，包你有生意。師傅，飲食係咪都係屬於陰嘅行業啊？飲食你要好怪嘅飲食先得，人哋要專登去幫襯嘅，唔係普通嘅飲食。即係普通茶餐廳就唔得啦。係未必得㗎啦，一定有個出咗名嘅。咁你人哋專登去揾嚟食咧，原來就有生意啦。即係嗰度有間食扒嘅都 OK 喎。如果佢出咗名嘅，人哋專登去，佢咪得咯。好，嚟到呢度咧，又要休息下啦。下一 part 翻嚟咧，我哋會繼續講呢個環抱路啦、反攻路啦、丁字路同埋掘頭路嘅，一陣間見。精讀班，係師傅。跟住我哋講啲咩路啊？梗係講路啦，呢次講環抱有情嘅路啦。原來香港好多呢啲路㗎。咁原來咧，抱住嗰邊咧就環抱咯。對面咧，如果你有屋，咪叫反攻咯。咁好在對面嚟講係公園啊，同埋有個網球場啊。咁再遠啲咧，就算你有屋見到呢條路咧，都唔驚㗎咯。唔係話你見到就叫反攻喎，佢一定係旁邊我哋先叫反攻或者環抱嘅。你唔好真係飛咗咁遠望出去，你又驚喎。嗱，我哋其實呢個環抱路好多嘅，譬如以麗京山路嚟講，咁呢度係咪全部都係全部抱住晒啊？所以你見到呢邊咧就好旺嘅，咁對面嚟講就冇咁旺啦。所以你對面見到咧，多數都係山啊，同埋九華徑嗰啲村咧都比較靜少少嘅。咁呢度突然間咧就起晒嗰啲政府屋苑，變咗你聚，我諗呢度聚到幾萬人㗎。所以唔錯啦，所以住喺裡面嘅人咧都應該人口比較和睦嘅。咁如果我係啱啱真係喺正呢度對面住啦，呢個九華徑新村。係啦，呢個叫反攻啦。點算咧？點好簡單。咁你反攻嚟講咧，我哋如果講直樹木，好似頭先嗰條路咁樣，咁種樹木嚟講咪可以擋住呢個反攻咯。咁咪左右都扯唔到咯。都係用三棵植。冇錯。唔係。如果你個成個區喎，因為九華徑有個大村嚟噶嘛，佢要種一排樹先至得啦，幾盆植物擋唔到嘅。種樹我唔到我去種樹啊，整佢哋自己噶嘛，個村嘅地，咁咪種多啲樹擋住條路咪得咯。咁若然我真係我住喺呢個曉峰豪苑啊，單位對住個反攻路，咁點算咧？咁就唔怕，如果你真係萬一係私人屋苑係高層嘅咧，你就喺窗口可以擺樹啦。咁你唔同一個村啊嘛，村有村擺樹，都係擺樹嘅。冇錯。細棵植物得唔得？細棵植物都得，咁你要睇下你個窗大定細咯。咁你個村好大噶嘛，就要大啦。你個窗細嘅咧就係細啦。不過你住豪宅幾千尺就要大啲嘅樹噶啦。師傅，我想問咧，唔係話如果高層嘅話，就算望到佢反攻都唔緊要嘅咩？冇錯，因為咧高層咧打喺頂望落去嚟講咧，條路就冇乜感覺嘅，所以矮層嚟講咧先至有感覺嘅啫。除非你條路係好大嘅，咁你嗰個變咗形狀咯喎，唔係個氣咯喎。咁你好大條路，咁你好遠望落去咧，佢都似反攻，都係有問題嘅。師傅講完環抱路啦，到丁字路未咧？到啦，最勁殺氣嘅路就係丁字路，即刻嚟。恒豐中心對面咧，原來對住一條丁字路嘅。但係咁樣間住咗彌敦道都有影響到。都有影響㗎，因為你始終嗰條路衝埋嚟，對面冇另一個出口啦嘛，氣一定係衝埋去㗎嘛。只不過以前嘅殺氣重啲，而家殺氣冇咁重。會唔會關以前寶靈街嘛？你講。冇錯，以前寶靈街就衝住呢個恒豐中心㗎啦。你睇佢成日擘大口兩個牙咁樣食咗個殺氣。本來以前殺氣重嘅時候咧，好好嘅。而家冇咁重，係咪翻轉咗呢個係嚴重？冇錯，因為好多時候咧個車越嚟越慢啦，咁變咗殺氣越嚟越輕啦。原來要快鬥心殺，其實最大問題就填咗海。佢填咗海之後咧，佢將本身後面個海嘅氣咧就變咗好短啊。本來呢度咧以前出面就海嚟㗎啦嘛，佢海嚟講我成日講啦，海好大嘅氣㗎嘛，佢個海氣咧沿住呢度衝埋嚟，佢呢度冇出口啦，咁咪全部食晒恒豐中心，咁咪好旺咯。但係因為而家我呢度填海話，淨填到我哋望唔到個海添㗎啦嘛，變咗佢冇咁重殺氣，冇咁好啦。咁另一條最重嘅殺氣咧，原來德成街。咁原來德成街後面咧就係呢個公園，公園咧係軍營跟住咧就係呢個維港㗎啦。所以呢條路咧又殺氣好重嘅，所以呢個位嘅鋪頭咧而家咧成日轉嘅。以前嚟講咧有間餅鋪咧佢識擺個風水咧，我就常講啦，擺個三叉叉住佢。
跟住佢咧直情旺到咧排晒隊去買麵包，旺得好緊要嘅。咁後來做到風生水起啦，佢就賣咗俾人賺錢，退休唔做啦。咁如果住喺恒豐裏邊，即係上高酒店啲人咧，會唔會驚有殺氣㗎？又唔驚㗎，因為酒店一來你唔會長住嘅，其實住你1頭半個月冇問題嘅。第二嚟講，酒店咧就玻璃幕牆嚟㗎嘛。咁我哋成日有時有殺氣都好啦，我哋會連反光玻璃紙去擋呢個就最重㗎嘛。咁基本上玻璃幕牆已經係等於一個反光玻璃紙，其實可以擋翻你殺氣出去。明白。講完丁字路到掘頭路未咧？即刻嚟！唰一聲，我哋見到彌敦道，哇！彌敦道好旺㗎喎，關乜掘頭路事啊？山林道啊！哦，嗱，轉之後呢條就係山林道啦。我覺得呢條路發跡嘅，你唔知咧。細個成日喺度蒲嘅。咦，啱啦，呢度蒲就啱嘅，做生意就唔啱啦，因為掘頭路嚟講，通常都係要做啲特別嘅行業嘅。以前呢度最旺咧就食越南嘢嘅，所以啲人一食越南嘢就諗起山林道㗎啦。係因為你知滄海桑田，佢又變啊嘛，有輪唔興越南嘢嘅，全部就執晒啦。而家都有好多有打邊爐啊。係啦，呢個奇怪嘅飲食先得。嗱，又有新報開張啦。咁呢個咧直條鎖匙圈，原來裡面有個商場嘅。以前我有商場最篤有個鋪位50尺，我就坐喺度看檔㗎啦。都有人幫襯㗎喎，因為陰地啊嘛。賣民族嘢喎。啊，民族嘢都得㗎，又或者你酒吧又得啦，係咪？嗯。如果你做普通食店咧，嗰度係做唔掂嘅，轉得好鬼快嘅嗰啲老闆。嗱，山林道就都幾出名啦，我哋九龍係咪好多人都識㗎啦？咁你而家山林道嚟講咧，我哋揾唔到一個呢個德成街。再揾呢個就山林道嗱，你見到啦，呢個掘頭嘅，因為原來咧有行人行到落去呢一個金巴利道咧，柯士甸道咧，我哋都係唔算嘅，一定要車通到咧，我哋先叫做唔係掘頭路，因為你入到個鎖匙圈你就知啦，好似俾人圍住噶嘛，所以呢橛咧就比較陽啲嘅，係啦，因為呢橛咧唔算掘頭路啦嘛，所以你好多生意咧唔一定話特別生意都做到，但係呢橛就唔係咯喎，如果你唔係特別生意做唔到嘅，因為嗰度最出名就嗰個參茸鋪啦，同埋有啲賣皮嘅，以前而家唔知有冇變到啦，嗰啲都係差唔多等於咗個貿易公司一樣。如果一般做生意咧，呢度裡面就比較少嘅。但而家開始變少少啦，係咪有啲民族嘢或者特別嘅食嘢？因為嗰度都係中間嘅。中間就 OK 嘅。如果唔係靠呢邊咧，就唔係叫做陰地啦。唰一聲嚟到呢個大斜路啦，哇！你一斜到啲人行，係咪奇形怪狀一行路？因為條路斜得滯啫，所以你覺得佢行到好奇怪，唔好睇小佢。條路嘅問題唔係佢行路嘅問題。哦，呢條叫天文台道，原來真係有個天文台嘅。你睇啲車前面都要整幾條柱喺度，驚個車碌落去啊！唔記得拉手掣嘅時候，呢條路揾位泊。呢條路都係其實泊位要好技巧先得喎。你係咪自動波啊？自動波唔驚。如果你棍波喺度泊位，你就慘啦。如果呢度做生意咧，發現啦叫超級扯水局係咪？同我哋上次睇呢個香港中環區個路差唔多啦。變咗做生意嚟講咧，就比較要有啲技巧先做到生意啦。我有朋友真係啱啱喺呢個天文台圍嗰度開咗間食印尼嘢嘅餐廳。我諗佢真係要好特色加好特色，再加好特色，佢先有可能生存得到啦。因為呢個天文台道咧已經好似係扯水局條路嚟咁樣行噶嘛。咁呢度咧仲要掘頭路喎，已經冇氣噶啦，冇氣仲要一路扯埋出嚟喎，所以你知道嗰條氣幾慘。可能諗住咧乘住諾士佛台嗰邊咁樣。有時咧好奇怪嘅做生意，我咪有個例子講過嘅。界水即止啦嘛，譬如呢度係旺得好緊要嘅，原來個隔離街咧原來另一個世界嚟㗎啦。咁有時樓價都係咁嘅喎，你諗下國士道啲樓幾貴啊？唰一聲去德興街，哇！啲樓價天淵之別啦，一個3000，一個1萬，嗱你就真係知道爭幾遠啦。所以你爭少少，記住啦，以後做生意唔好爭少少，爭少少就爭少少㗎啦。希望你朋友好彩搞到啲特色出嚟啦。都係因為陰地啦。係啦，諾士佛台本身咧佢就係陰地嚟嘅，本來都係扯水㗎嘛。咁點解聚得旺咧？係全靠一個老闆啦，因為佢就財雄勢大，佢一開好多間嘢，突然間聚旺咗。如果你逐間開啊，5年10年都未聚得旺啊！除非你朋友大財雄勢大，成個天文台圍開晒佢，咁就成功啦。師傅話逢係斜路係咪都係扯水㗎？冇錯。咁咧頭先見到咧佢斜路落嚟咧，到金巴利道呢個交界咧，啱啱有間好似酒店開斜角，會唔會都會收到？本來佢就收逆水就啱嘅，但係嗰條斜路咧就係路嚟嘅啫，其實冇乜車行，就好慢嘅。咁但係金巴利道嚟講，始終係比較多車行㗎嘛。咁變成咧，佢一邊咧就係收逆水，一邊就扯水。但係佢扯水嗰度咧就旺啲啦。咁我哋金巴利道呢度啦嘛。咁變咗條路係咁樣行，你就講呢一個酒店係咪？條路呢條路咁樣行嘅，咁佢喺呢個角落頭啱啱轉彎位開門㗎嘛，佢咪扯水多過收水咯。明。所以係加減嘅啫。師傅啊，啱啱講完咧丁字路、十字路咧，
咁有咩古靈精怪路可以介紹下咧？俾條好路嚟行下好喎。好路就有啦，我哋最常見其實咧，你係忽略咗嘅，我每日揸車嘅高速公路啊，超級高速公路而家好多啊，幾多個幹線，幾多個幹線。原來最好係乜嘢咧？吐露港公路啦。點解吐露港公路咁好啊？原來吐露港公路你見個圖咧就得一個彎嘅啫。咁其實咧佢一路係轉係好細個曲嘅。我成日講啦嘛，九曲來水就位置三公啦嘛。咁如果你住喺大埔上面望落吐露港公路就唔錯啦。不過而家動緊土，暫時未得住，等佢動完土啦。嚟到呢度咧又要休息下啦，下一 part 翻嚟繼續風生水起精讀班。水精讀班係啦，師傅有個家庭觀眾嘅來信咧，就話06年嘅流年東北位咧就係呢個武曲位啊。呢個人都唔知咩叫武曲咧。武曲啊，六啊嘛，我知啊。文職以外嘅人士，文職以外嘅人士應該擺東北，就係擺杯水啊嘛。啱嘅。咁但係你又成日講八運咧，東北見水就破財喎。冇錯冇錯。咁應該擺定唔擺啊？真係。咁原來咧八運咧就講20年嘅，流年咧就講1年嘅。原來流年咧就動嘅，運咧就係靜嘅，動嘅力就大啲嘅，所以跟流年擺咧就最有用嘅。即係佢都應該擺杯，都要擺嘅，啱嘅，冇錯。喺東北，武曲位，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即刻睇睇第一位家庭觀眾嘅個案先啦。李生兩公婆98年搬入咗大坑浣沙街某個單位，住咗半年，佢太太份工唔穩定，8年嚟俾人炒咗5次。家陣雖然有嘢做啊，咁但係收入就比以前少咗一半。98年中，佢嘅身體開始出現毛病，胃痛痛到瞓唔到，腳痛又痛到行20分鐘就唔可以再喐喎。醫生都揾唔到原因，令到李太多年受盡折磨。李生你好，你好，我係文欣隔離蘇師傅。你好，係啊，李生點解咁慘啊？搬入嚟咁耐，病咗咁耐喎。係啊，真係搬入嚟病咁耐，仲係怪病。係嘛？怪病添喎，仲要。怪病即係睇曬醫生都揾唔到原因嗰啲怪病啦，係咪？係啊係啊。病完個胃又病隻腳咁樣，唔知點算喎。係入嚟即係由隻腳開始病，跟住又胃病咁，但係睇咗中醫又睇咗西醫，睇咗都係揾唔出原因。希望我哋可以幫到你啦。咁我哋今次派邊個弟子過去啊？係啊，傑兒。睇佢李生間屋點樣啦？我哋即刻睇睇啦。好。係師傅，我今日第一次嚟上門睇風水，就嚟到呢個大坑浣沙街一個住宅單位。咁咧，我要變成蘇文峰，由而家開始睇下呢一個家居嘅環境。首先呢個就係大門啦，大門對面咧就有一個不鏽鋼嘅閘，不過咧就唔係好鏡嘅，所以應該就唔係煞啦。咁咧跟住下邊呢度咧就唔知點解有杯水喎，咁可能咧戶主咧就想開門游水咁樣啦。跟住咧呢邊咧就有一棵植物，但係就泥種嘅喎，可能咧就唔合格啦。如果要水種植物，咁下邊咧就見到有師傅教嘅8粒石頭陣喎。咁但係咧點解會咁樣樣嘅咧？等我研究下先。哦，好啦，睇到羅庚咧顯示呢度咧係坐身向人嘅，咁可能咧戶主就想擺呢一個東北同西南嗰啲黃人丁嗰啲局啦，但係嗰個石頭就唔係白色咧，好似唔係好啱喎。咁我要同翻戶主講先得啦，係咪咧，師傅？好啦，咁跟住呢度咧就係大廳啦、客廳同埋飯廳，咁望落去都正正常常，冇乜特別啦。電視、sofa 咁樣樣，茶幾。咁呢度窗啦，望出去咯喎。隔離呢一個屋苑啦，聽戶主講咧就係2000年嘅時候就起啦，2003年咧就入伙嘅。咁隔離咁近動土啦，唔知會唔會都影響到當時女戶主啊、女主人啊嗰啲咁樣身體咧？係啦，咁望出去窗外邊咧都冇乜煞氣啦。另外下邊嗰度對面屋苑有一個泳池喺度㗎。咁睇翻個方向咧，就係屬於呢一個正南嘅。咁而家都白雲咧，應該都係旺財水嚟嘅，係咪咧，師傅？咁我諗應該都 OK 啦。係，跟住我哋嚟到呢個洗手間，咁望落去咧係好大，四四正正咁樣樣，坐廁啊、浴缸啊、洗手盆啊、洗衣機都冇乜問題。
係啦，師傅，呢度我哋嚟到呢個走廊位咧，但係上面咧就冇燈喎。跟住呢邊咧就係廚房啦，廚房開門對住個灶，師傅就話冇乜問題嘅。但係上面就有一個風鈴喎，唔知係咪化病咧？係啦，跟住廚房對面咧就係呢一間書房，咁都計過咧階磚位咧係有幾寸對到嘅，不過呢度冇人瞓，咁應該 OK 啦。咁跟住啲擺設書台位喺呢一度都冇乜問題，四四正正咁樣樣啦。屋外邊就好多樓，咁但係咧都唔會話有什麼好犀利嘅穿山煞啦。咁因為啲樓都係比較矮嘅，唯一可能有少少扭罅咯，咁但係就唔係好嚴重，對得好正咁樣樣。師傅，我哋而家嚟到主人房啦，原來咧對到大門嘅喎，呢隻窗應該係漏財嘅噃，睇嚟要擋一擋啦。跟住咧呢一邊就望到窗外邊有動土，咁但係呢個距離咧，唔知要唔要放個五行化動土局化一化咧，就係喺後邊嗰度嚟嘅。咁其實其他啲擺設都差唔多噶啦，床又有靠背，同埋就又有呢一個8粒石頭啦，但係都係雜色，咁應該係要白色嘅，係咪咧？咁應該講翻俾個戶主聽啦。同埋下邊咧，佢哋放咗一個木化石做嗰個大圓石春喎，咁唔知呢個合唔合格咧？係咁睇咗一次，成間屋內環境冇乜大問題，屋外又冇乜煞氣喎，咁都唔知點解女主人身體會有啲問題啦。咁或者師傅要交翻我煲俾你睇下，會唔會係八字嘅問題啊、飛星嘅問題啊，定還是條命嘅問題咧？咁我見到咧，李生擺嗰個木化石咧，木化石就得嘅，不過個形狀就唔得啦，佢似個片多啲喎。所以其實唔似一座山，因為我哋目的擺呢一個大石春咧，係似一個製造一個靠山，佢點睇都唔似靠山啦，係咪？所以嗰個你冇話俾佢知要換啊？我唔知木化石呢樣嘢得唔得啊嘛？木化石佢都係石嚟嘅，係可以嘅，不過形狀唔得啫。係啦，其他你解釋啦。其他嘅解釋啊，咁就係我哋睇翻咧，佢咧呢個書房就係天醫位，冇錯。呢個就係伏位啦。係。咁佢瞓緊咧就係六煞桃花位嘅，五鬼咧就落咗廚房。係。咁所以基本佈局咧，照門口擺翻水種植物啦。冇錯。咁佢之前嚟種嗰個就唔合格，所以應該用水嘅。同埋門口一杯水都冇用啦，係咪？應該擺翻入屋先有用。應該係向呢邊係咪？係啊，冇錯。咁所以咧，跟住佢呢度五鬼，所以要擺葫蘆。係重要啦，五鬼喺廚房，除咗擺葫蘆，仲要擺乜嘢啊？黃色卡紙。冇錯，最緊要咁擺埋黃色卡紙啊！如果唔係都係會病啦。明白。咁呢個可能要換個合格嘅大石春啦。咁書房係天醫，咁所以就要大葉植物同埋或者錢箱啦，放啲散紙落去啦。咁因為佢大門咧就衝呢度有個窗嘅，咁所以咧就可以放個高身或者屏風，高身嘅屏風或者大葉植物都得，擋翻。咁仲有最重要嘅你未搞喎？最重要嘅就係呢個。廚房對住個書房喎，哦，因為書房你始終唔多唔少都會做嘢噶嘛，係咪都要化解啊？冇錯啦，咁咧可以喺廚房呢度吊翻2個植物落嚟啦，冇錯冇錯，就化翻佢咁樣沖啦。啱嘅啱嘅，咁其實呢間屋咧，裡面個問題咧得一個問題，點知原來一個問題咧佢就擴大咗個問題啦。咁呢個廚房咧，我哋睇過啦，呢個叫做係坤宅啦，係咪？係。坤對乾坎艮震巽離，咁佢廚房咧咁啱喺巽位喎。巽位記唔記得我講過係代表乜嘢啊？足股，仲有肝，仲有膽。冇錯，原來巽咧就屬於足股、肝、膽。咁原來咧最容易影響咧就用足股之傷，因為呢個五鬼叫火燒五鬼，本來佢好似話好少煮飯㗎嘛，係咪？咁應該影響就冇咁大㗎嘛。但係我頭先睇過啦，佢原來隔離嗰座就新樓喎。新樓嘅意思咁即係啱啱起好啦。咁啊幾時起到幾時有冇問佢啊？好似話00年。就最差嘛。佢幾時搬入去住嘅？呢度03年入伙咯，呢度。佢自己啊？佢自己就搬入去好耐㗎啦，98年。哦，咁啊慘啦！98年入住廚房咧就係五鬼，跟住00開始動土，動到03，諗住動完冇事。佢好似仲要唔止喎，佢頭先仲話講好似另外一個大廈佢又見到動土㗎嘛。咁而家仲動緊咧，又另一個大廈喎。咁我哋頭先咪睇到2座，好大好大好大，本來離咁遠，我哋就成日講咪非洲咁遠啊嘛。點知原來佢離得遠，但係佢個地盤大咧，原來我哋都係當計數嘅。咁佢所有地盤咧，原來都喺呢個位喎，呢個位又係東南位喎。
咁變咗佢嗰個足股之傷就比較嚴重啦。佢好似個問題就係無端端成日腳行唔到路啊嘛。係啊係啊。咁點樣睇醫生都驗唔到咩原因啊嘛。係啊。咁試下我哋如果風水同佢化解咗，睇下有冇辦法救到啦。咁而家你擺咗葫蘆啱啦，又擺咗嗰個黃色紙啦，仲要擺乜嘢啊？仲要擺乜嘢啊？五行化動土局咯。係啊，啱嘅，最緊要呢個五行化動土局，我哋一樣啦，向翻呢個位。東南。係咪東南？我哋首先就擺個音樂盒喺窗邊，然後再擺粒石，再擺呢個紅色，再擺一個植物，再擺杯水，水生木，木生火，火生土，土生金，金就克呢個木。冇錯。因為東南屬木啊嘛。係。將個勢拱翻晒出去。客廳一個空間要擺，廚房一個空間要擺，睡房一個空間要擺，3個位置都係向住呢個東南位嘅動土，化解埋呢度咧，應該就冇問題㗎啦。我想問咧，譬如如果我即係有冇啲咩局咧，係特別可以再催旺我太太嘅身體，同埋佢即係入住咗之後咧，個工作方面咧都唔係好順利，咁有冇咩方法可以即係催旺？其實你呢間屋咧就係旺財唔旺丁，因為我哋叫做雙星導向。其實風水嚟講咧，對揾錢咧佢就冇關係嘅，就好嘅添嘅。但係佢最大嘅問題咧，原來就係你嗰個係動土啊，因為佢本身動土位嚟講影響身體啦嘛。咁你影響身體，你太太病咗唔使問就成日告假啦，係咪？係啊係啊。咁告假就梗係容易，啲老闆唔中意啦，就炸地就炒佢魷魚啦。所以其實嗰個係次要嘅原因，唔係主要原因。咁我哋搞掂咗呢個身體之外咧，佢就冇問題㗎啦。咁我哋報咗永遠報局，擺咗化動土局，然後再擺埋我哋流年飛星嗰個局就得㗎啦。咁你流年飛星咧，我哋就3入中。咁原來你今年大門就唔係幾好啦。你原本大門咧就係7啊嘛。咁原來咧今年大門咧就6喎，因為呢個係東北嚟㗎嘛。記住啦，呢啲圖又係天南地北左東右西，你個門開喺前面，嗰個叫東北門咯。咁東北係7，原來叫做雙星導向，其實就係旺財唔旺丁，對揾錢特別有幫助。咁但係6見到7，記唔記得係乜嘢啊？交劍煞，交劍煞代表容易有損傷咯。所以我哋首先咧，原來流年咧6、7交劍煞，門口要擺水啊。原來佢個水今年有用，不過要擺喺屋裡面就可以化解你交劍煞，或者擺個灰地氈都要化解交劍煞。咁除咗交劍煞之外咧，我哋最緊要留意5黃同埋2黑係咪？今年5黃喺正西，佢間屋嘅正西嘟喺書房，咁書房咧就加個音樂盒啦。今年個2黑又大問題喎，原來喺東南。喺埋你個廚房啊！你都好叻喎，你東南都擺咗個風鈴去化解喎，呢個啱嘅。哦，啱嘅。係啊係啊，咁你擺咗呢2樣就冇乜大問題出現㗎啦。咁因為咧，其實我有你同埋你太太個八字，就睇唔到你太太個身體有特別話容易捉股嘅問題，亦都睇唔到佢呢幾年行衰運，因為佢其實有運行嘅，應該31行到61嘅。咁你個命嚟講咧，個運咧就反運唔夠你太太咁好添嘅。只不過因為我成日講啦嘛，廚房同廁所出現問題咧，大部分容易影響咧就係女主人，所以男主人反而影響冇咁大嘅。哦，明白。係啊，你試下擺晒呢個，我哋化唔化解到啦？因為個命嘅原因揾唔到，唔關個命事。師傅啊，咁其實頭先佢咪放咗8粒嗰啲雜色石頭嘅，咁其實得唔得㗎？都得嘅，所以呢個觀眾幾鬼叻啊！我諗佢間屋企有石頭，隨手執8粒石頭，仲要揾個紙巾咁樣墊咗喺地下。呢個啱我成日講啦，風水你隨手執到嘅嘢都可以用㗎嘛。咁你等得買得嚟都遲幾日啦，係咪？所以其實啱嘅。不過最好如果得閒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換翻白色啦。白色最好。有力啲。明白。好，嚟到呢度咧，又要休息下啦。下一 part 翻嚟咧，繼續有第2個家庭觀眾嘅個案嘅。精讀班，但係師傅上一集你又教咗少少嘅九宮飛星啊，今集又學啲咩咧？繼續好少啦。咁原來咧，我教咗呢個運星咧，就係量天尺係咪？中央到西北，西北到正西，正西到東北，東北到正南，正南到正北，正北到西南，西南到正東，正東到東南，東南到中央。唔知你背熟未？啊，所以我咁臭尾成日講啦，因為你唔識飛呢個就冇得做飛星噶啦。咁第2件事咧，你要認住呢啲字咧嘅陰同埋陽喎。咁講過啦，壬子貴，壬係陽，子貴係陰。未係陰，坤身係陽，咁你知道陰陽之後咧，就繼續可以起飛星啦。咁我當住呢個單位咧叫做坐坤，向艮先啦。
咁坤嚟講咧，呢邊係未坤身，坤係排中間呢個，艮咧就係丑艮人，就係排中間呢個。咁呢個未坤身咧就係西南，呢一個丑艮人東北，等於坐西南向東北，中間嗰個就係正西南正東北咯。咁原來咧坐嘅星咧喺呢個位係5咯，向嘅星咧喺呢個位係2。咁原來我哋首先將坐我哋叫山星擺喺中間嘅左邊，向咧就係向星擺喺中間嘅右邊。咁你第3個步驟就揾咗你坐乜嘢向乜嘢，坐方嘅星擺喺中宮嘅左邊，向方嘅星擺喺中宮嘅右邊。今次教住你咁多先啦，記住勤力背量天尺。好，咁呢個時候咧，即刻睇睇第2位家庭觀眾嘅個案先啦。吳太同丈夫喺05年中購入珀麗灣，冇幾耐，吳太就俾公司炒魷魚，而佢先生嘅生意個個月都蝕錢，員工又虧空成100幾萬供款，令到佢心情非常低落。每日返到屋企都黑口黑面，無端端心痛又呼吸困難，仲因為收入唔穩定，欠下巨債之餘，就嚟連樓都唔夠錢供啦。太你好，吳文欣你好，係隔離有蘇師傅，你好，蘇師傅你好，係啊吳太，咦之前你先生係做咩生意俾人虧空咗咁多錢啊？我先生同人夾份嘅，做啲雜誌生意嘅，咁啲 sales 就即係冇拎翻啲錢翻嚟咯，拎咗啲錢就接咗好多生意，點知袋咗啲錢，哎呀，本來可以賺好多錢啊嘛。係啊係啊。你身體咧？身體有冇啲咩問題啊？身體主要係肩頸腰喎，同埋兩個都係膝頭哥成日都痛㗎。係咪住咗入嚟先係咁咧？以前都有，但係入咗嚟咧就好似犀利咗咯。我應該影響比較大咧，咁嘅壞嘅影響，一真係要風水搭救。係啊，同埋我先生心情嗰度比較差啲咯。揾到嘢做未啊？而家未啊未啊。哎呀，仲未啊？係啊。咁我哋即刻睇睇你間屋，睇下會唔會關你間屋事。呢次又派邊個出去睇啊？我哋我哋派咗阿建文去啊。哦，係啊，知道。好啦，今日夏姨終於嚟到珀麗灣啦，嚇！咁嚟到呢間屋咧嘅大門咧，就度個向東北坐坤向艮嘅。咁入嚟之前咧，我就見到門口呢度有個電錶房嘅。咁我相信都係冇乜問題嘅。咁就對住大門對大門咧，好多屋咧都係咁樣嘅。咁都係冇問題㗎，嚇！咁閂翻對門先，驚有賊啊！咁閂翻對門之後，入嚟咧左手面就係廚房，啱啱爐頭咧就對住個門口嘅，咁冇乜問題啊，正正常常。雪櫃對洗手盤，唔係水火相沖嗰啲嘢，係啦，冇咩問題嘅。咁然之後一行出嚟右手面，見到一幅好大嘅鏡喎。咁啱啱對正個爐頭嘅，係對正個爐頭嘅。咁唔知對主人有冇影響啦嚇？好啦，嚟到大廳呢度，佈局都冇咩問題，飯台啦、梳化啦、電視啦。咁然之後嚟到呢個窗台啦，咁我就見到呢度有個動土煞嘅。咁我諗都應該要化解嘅，因為起樓都起咗好多年㗎啦，呢度係咪咧？咁我諗都要化解化解。咁然之後咧，主人家話嗰度好似有個穿心煞啊。咁我就覺得認為就唔係嘅，就算係咧，下面佢都有好多花花草草幫你擋晒啊，自己啲植物都可以慳翻。夏姨嚟到呢度咧。咁啊，見到一隻窗，見到個天井，咁好正常嘅。不過我個人意見啫。咁啊，見到呢度好似有條蟲喎。咁啊，化翻佢啦，係啦。咁我哋跟住嚟到書房啦。書房係一個工作間嚟嘅，窗口亦都望到個動土喎。咁我諗呢度都應該要擺多個化動土局㗎，係啦。咁嚟到呢度，咦？房門對住廁所喎。哦，咁都冇問題嘅，桃花旺啲啊。如果呢度係工作房嚟講啊，人緣好啊，都揾到嘅。嚟到主人房啦，咁佢個玄關位都有燈嘅。
OK 嘅。咁然之後睡房亦都係望到個動土嘅。咁我諗我都要擺多個化動土局㗎呢度。總之3個窗口都應該要擺嘅。咦，師傅，主人家擺定個大圓石春喺度等你喎，亦都係你嘅 fans 嚟嘅喎，有睇你節目啊？咦，師傅見到呢隻係咩嚟㗎？貓咧，係咪咧？咁啦，咁主人家咧就養咗3隻貓貓嘅，咁佢就唔想擺到成屋都係嘢咧，咁有咩方法喎？咁交翻去錄影廠俾師傅去搞佢啊！咁頭先睇過你嘅睇法咧，你就鏡，你話有事咧，非常之啱㗎。我哋講咧，廚房照鏡咧就會容易病同埋嗌交啦。咁頭先你話講嗰個去水渠，你話似條蟲就真係個人意見啦，我就覺得你自己捉蟲多啲啦。我又點睇都唔似一條蟲，嗰個就唔使理嘅。咁呢個鏡咧，廚房對鏡點算啊？咁應該呢度都係擺植物化解啦，係一係就遮住塊鏡。好彩你兜得翻啫，咁係咯。呢度遮住塊鏡咁容易，你都唔整個吊植物啱啦。遮咗呢塊鏡，佢啱啱呢條線咧見唔到塊鏡就得㗎啦，唔使全個遮曬嘅，呢個啱嘅。咁其他佈局咧？其他佈局就係入大門啦，水用植物。冇錯。咁呢度5軌位咧，咁我就分唔清咧呢度係缺咗啊定係凸咗嘅？咁呢個咧，因為呢邊又凸，呢邊又凸，呢啲單位成日有㗎嘛，又唔見中間有缺嘅。我一般咧都會咁樣拉平佢嘅。所以佢個5軌咧，你擺呢個角又得，你擺呢個角又得，都係啱嘅，冇所謂。因為反正佢之後落廁所或者唔重要嘅地方，就算睇錯都唔怕。咁主人家咧就瞓正個天衣位，已經唔錯㗎啦喎。咁個伏位咧就擺大圓石春啦嚇，就係咁樣。但係咧佢嘅西北邊咧就係一個咧大型嘅起樓工程。係啊，因為頭先見嗰個片咧，都見佢啱啱地下都仲掘緊，應該啱啱拆咗棚添嘅啫。係啊，所以可能影響都幾大啊。因為佢一來咧，主人房個窗台又見到。書房窗台又見到呢個客廳窗台都見到，所以應該都係要擺化動土局啦。點擺啊？呢次你話啦，派你出馬。咁佢有啲手震啊？唔使手震，啲字點都靚過我嘅啲人。震係嘛？咁佢西北咧就屬金。係喎，真係震。係啊，真係震㗎。震過貓喎。係啦。咁我哋咧就揾火啦，火克佢啦。你冇一樣嘢啱嘅。我啱咗個屬金。係。哦。係，唔係，我驚等得你嚟咧，個廠要收工啊！嗱咁咧，原來呢個西北咧就係屬金嘅。咁你首先，我以為你寫個金喺度，起碼怪錯咗，你係寫得啱嘅。不過你慢咗，原來你講西北係屬金，冇錯。煞氣係屬金，火克金，跟住木生火，跟住水，跟住呢個就再擺，係咪金啊？跟住土生金，金生土生金，金生水，水生木，木生火，火克金啱嘅。土就係石頭，金就係音樂盒啦，水就係水，木就係植物，火咧就係任何紅色嘅嘢向住呢個西北，啱嘅。阿如我怪錯咗你，唔好意思，係慢少少震個貓王啫。係啊，原來冇計錯，冇計錯。係好震。係啦，真係好震。除咗呢個要擺化動土，仲有咩特別？仲有一樣嘢就係屋主咧，就係05年6月搬入去嘅。咁佢咧就話個爐頭咧之前留低咗嘅，咁咧係咪即係損財傷丁咧？白運冇錯，因為咧其實咧，如果你租人屋住咧，同埋你買樓就唔一樣嘅，因為你租屋住咧，你一路租幾多年都甩個業權就冇轉過噶嘛，咁你唔轉爐有機會咧，佢係維持咗7運，唔會變白運嘅。咁你但係其實轉咗業權嚟講咧，完全就唔同晒㗎啦，佢一定係轉咗白運㗎啦，因為你轉咗業權入住，所有嘅氣都唔同㗎啦嘛。咁變咗個爐有冇換，有冇裝修到咧？其實都係當白運㗎啦。所以如果你而家走去買樓，無論新樓或者舊樓，裝修或者唔裝修，都係用白運去計㗎啦。所以記住啦，呢個轉咗白運啦。咁呢個轉咗白運就慘啦，你都知慘啦，係咪？慘到你唔好意思講啦，係咪？係啊。係原來呢個叫坐坤向艮，損財傷丁，冇分仲要倒扣。再加埋隔離有大地盤，再加埋鏡對呢個廚房又嗌交又容易病，係所以間屋都棘手少少啦。係啊，咁佢五文化動土局係咪3個窗台都擺晒？冇錯，啱嘅。同埋一樣嘢咧，屋主咧就養咗3隻貓。如果五文化動土局咧唔會俾啲貓整到咧，係點？唔怕，你擺窗台或者甚至乎咧，我有啲朋友幾叻㗎，唔知邊度買㗎，買一啲鐵嗰啲兜。勾喺個窗嗰度排晒到，要周圍拎嘅，佢咪可以勾高啲咯。
我想問下咧，嗰塊鏡咧，咁我係咪求其揾個布簾遮咗佢就 OK？冇錯，布簾啊、磨砂紙啊、畫啊，全部求其咩遮得到都得㗎啦。總之你唔係企喺廚房門口。布簾喺廚房門口咧，係咪一樣得啊？唔得㗎。一定要掛喺塊鏡嗰度。一定要掛喺塊鏡，或者係廚房同鏡中間做一個屏風就得。哦。你廚房掛個簾，自己呃自己冇用嘅。你始終你都要揭開個簾行出嚟㗎嘛。你咪又係鏡對廚房。如果閂咗個廚房門咧，都唔得。冇用㗎，你始終開廚房門㗎，除非你以後唔煮嘢啦。咁同埋咧，嗰啲所有嗰啲植物咧，即係一定要擺植物，就算吊高佢，即係冇其他嘢可以代替嘅。冇㗎咯喎，植物已經風水裏面最簡單㗎喎。因為好多植物對貓嚟講都有毒㗎嘛。係啊，所以咪話你自己揀植物同埋盡量擺高啲，等佢掂唔到咯。呢個要你自己諗辦法啦，唔係我哋同你諗辦法㗎啦。今集節目時間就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星期咧會講晒全香港嘅天橋對住宅嘅影響嘅，我哋下個禮拜見，拜拜。拜拜。Goodbye sir。嗱，你見我手上呢隻咧叫三腳蟾蜍，又叫金蟾蜍喎，佢就得3隻腳嘅啫。原來佢嘅故事嚟講咧，古代咧一個妖精嚟㗎，佢就作惡人間，就食咗好多人。有日呂洞賓經過咧，就收服咗佢，咁啊呢個好使好用。咁呂洞賓咧就攞咗佢嚟做座駕咯喎。你知咩座駕都有㗎嘛？有人用蓮花，用牛，用豬，點知呂洞賓嘅人性格古怪啲啦，整隻蟾蜍做座駕喎。咁但係咧佢係幫呂洞賓打工啫喎。你諗下我使唔使得喐佢啊？嗱，等於我幫人哋做嘢，你試下有個人使唔使得喐我嗱，一樣嘅啫。所以佢你揾佢攞嚟幫你收錢，佢制唔制我就唔知啦。我就係知佢幫呂洞賓打工嘅啫。